你轉得太快，有陣時你係會miss 咗我嘅問題。我心諗，我同你 small talk 唔到啦，我知道你太多啦。走先啦，係咁先啦，下次再玩啦。NG 班房 NG 班房陪你亂講。好，今日咧，我想你做一個心理測驗先。好啊，係啊，咁你就憑你嘅直覺啦，揀出你最中意嘅小動物，按照你嘅喜好而排。OK， 第一小狗，第二小貓，第三企鵝啊。咁快？好，咁我第一呢就係小貓，第二呢馬騮，第三呢獅子。咁其實第一個選擇呢，就係你喺呢個社交場合裏面精心打造嘅社交人設。第二個呢，就係你嘅朋友對你嘅真實認知，即係你朋友眼中嘅你。第三個呢，就代表你靈魂深處真實嘅樣啊！最原始嘅個性係咪堅㗎？係咪堅嘅咧？我哋睇下答案先。咁你第一個係狗仔啊嘛，狗仔嘅意思即係你忠心踏實、感受力強、待人真誠啊！你認同先？我認同。同埋你會第一時間察覺到朋友嘅低落同埋不安。係咩？都係嘅。咁但係我咁樣排，只不過係因為你真係中意有狗仔養狗咯。咁你係咩啊？我第一個係貓，喵喵，喵喵係咩呢？你驕傲喎，傲嬌。你傲嬌喎，你傲嬌又神秘啊，獨立又敏感喎你。不過你感情堅韌，係咪堅韌啊？係堅韌。喺公開場合總是保持距離感，嚇，俾人一種難以接近高冷嘅印象啊！我 agree 喎，係嘛？咪睇先，呢個係你人哋覺得你冇錯，我嘅第一印象都似喎，因為你好似有少少 anti-social 嘅，生人勿近。係啊係啊係啊，即係總之我喺自己獨處嘅時候咧，成個人就好似話你唔好埋嚟啊，你埋嚟我揼你。咁第二個咧，咁人即係識咗你之後，人哋會點樣覺得你？講咗我先啦，貓貓啊，貓貓咯，貓貓，第二個係貓貓第二個你係貓貓。嚇！即係人哋覺得我高冷，點會識咗我仲覺得我高冷啊？哦，但係佢隱藏住就係哦你會偷偷咁樣觀察同埋默默咁樣照顧他人。哦，咁係真嘅，果然係睇自己啱嘅。係啊係，淨係對號入座最好入座，淨係揀啲好嘅嚟睇啊！馬騮啊，馬騮，哇！咁你要做識耐咗啦，哇社交氣氛組，機智反應快，點子多又風趣吓？都睇人 OK 咯，我睇人嘅係 OK 啫，我覺得。可係能因為喺我哋呢個氛圍裏邊，已經唔需要你特登去整個氣氛出嚟。 Exactly 啊！但係你睇下隱藏咧，我覺得佢講得幾啱㗎。外表係開心過，但係熱鬧過後就會感到空虛與等陣先，疲但係憊。咁你邊個都係噶啦，所有人都係咁噶啦，唔係咩？我哋上次咧未講到大家係MBTI 係咩人嘅？係咁 I 人嘅特質咧就係過後咧係好需要獨處嚟 recharge 嘅。 OK，但係 E 人就係你同啲人相處咧，你就已經感受到好強嘅能量啦。係係咁你自己覺得你作為 E 人，係真㗎，即係你翻屋企係唔會我將我覺得抽乾咁樣。唔會啊，唔會啊，我會好開心，我好懷念，哇！啱啱早知玩耐啲啦。哦跟住我記得我有一日喺屋企啦，屋企淨係得我一個，咁當然仲有兩隻貓，但係我啲 flatmate 全部都唔喺屋企喎。 OK，跟住我就突然之間覺得好空虛啊，空虛到有少少 emo 嘅感覺，少少想眼淚喺喊啦度，係啊，眼淚若鹽多。所以你嗰日就send 咗個 story。我想講咧，我喺度有少少 emo send 咗個 story 之後，俾佢喺度講到依家咯，佢喺度話係咁喺度話我 emo 咯，但係跟住佢就話唔係啊，因為你冇咩做啫嘛，你多嘢做之後，依家開始剪片之後，我就從來都冇再發過啲嘢啦，係咪咧？如果 emo 嘅大家忙起來吧，忙起來吧，揾啲嘢做吧。係冇嘢做揾嘢做啊。啊 OK，好，我哋內心深處究竟係點樣呢？真實嘅我哋略帶社交焦慮，
有啊，我覺得我最驚啊，係兩個人，即係可能多過兩個人，我覺得 OK。兩個人嘅時候，我好驚啊！即係你驚同人傾偈定係？我驚冇嘢講。哦，即係你唔中意有 dead air 嘅。係，但係又好似冇乜嘢講，你明唔明我講？即係兩個人喺呢個空間，但係冇嘢講，你係哇周身唔自在。唔係周身唔自在，我會拒絕社交添啊！直情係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如果有人單獨約我出去食飯咧，我有陣時心諗係，shit，好似冇咩講喎。即係你話講八卦梗係可以啦，咁但係講完咧，講完之後有啲乜嘢講啊？嚇！咁我分享個生活，分享完咧已經講晒俾你聽，咁 shit 有啲乜嘢講啊？跟住我就會好驚，所以我係通常唔係好敢兩個人單獨出去食飯或者點，所以你所有朋友都係3、5成群。都啱。我以為你話，所以你而家single添。喂，我又冇咁 mean。唔好意思，係阿 Sir mean。OK，隱藏特質、反應慢半拍同埋自我保護機制。你會反應慢半拍？會。點解啊？幾時啊？我剪片嘅時候咧，係有時我即係將啲空檔位我會攞走嘅，所以大家可能見唔到。但係我有時我就去等幾時先回應咧，就你就會開始思考，之後沉咗之後，係啦。咁你唔俾我時間諗嘅，我俾時間，我就反而剪片嘅時候發現自己係轉得太快。係你轉得太快，有陣時你係會miss 咗我嘅問題。我心諗你講完咁多又講經咯喎，咁我最後問多你一次個問題，喂，咁究竟係咩事？所以我而家其實有刻意控制住，即係我會同自己講唔好咁急，慢慢忍住先，係啦。因為我再細個啲咧，我係再快啲嘅，我係好中意打斷人講嘢，因為我轉得太快。ADHD 嘅，係，即係我講緊一個話題嘅時候，我個腦已經。講起 ADHD 咧，題外話，你知唔知點樣可以知道有一個人有冇 ADHD？點？即係如果企喺度一個 conversation 啊，我咧自己係企唔定啊，我係咁喐噶，即係會行嚟行去啊，喂講兩句行嚟行去咁樣。你下次試下睇下你自己有冇？即係我會唔會咁樣喐嚟喐去？係。你冇發現就算我講嘢，我都係動作大到不得了。即係我係咁喺度喐，我發現過咧，我係手唔喐咧，我係講唔到嘢嘅。我係講唔，你捉住你隻手先。好啊，你可以你而家繼續，我哋繼續啊！你跟住就到 Chinny 嘅靈魂本體內心深處係邊隻動物？我覺得我個腦好似被封印咗咁。意大利人咩？你啱啱邊一隻啊？等一陣咩啊？嗱，真係封印咗啊！扮晒嘢，你俾翻佢隻手喐。獅子啊，OK，係獅子啊，睇下先。我聚光燈下嘅主角係咪你心裏邊想做聚光燈下嘅主角？OK，佢話咩吸引注意力、擔任領導、說話有份量。我覺得領導係多多少少會有嘅。多謝你，哇，好辛苦噶，笑死我啦！因為好似有人咧留言嘅時候有話，點解我隻手係咁喺度喐，好似意大利人。即係有一次真係有咁樣留言，點解冇見到？之後之前咧，我喺公司拍節目嘅時候咧，咁我諗住咁樣傾偈啦。但係做下咧，嗰個監製就話：不如你隻手喐翻啦。哇！之後我啲語言就好自然咁樣流露。呢個係我嘅腦咯。佢話我隱藏特質就係內心有脆弱嘅一面啦，獨處時才會流露。其實同嗰個點啊？得，你繼續。佢從此好想買個扣咧，扣住我隻手。Too much information。係你 too much information 啫啩？Sir，你話佢慢半拍，準啊準。喂，
喂，你哋都試下呢個測試先啦，好唔好？平時會用光鮮亮麗嘅外表保護自己，不讓人輕易看見內心嘅敏感。的而且確嘅，其實我過往咧識朋友咧，佢哋都會話咧，好似同我講嘢咧有一埲牆咁樣。我永遠唔知你內心真實嘅想法，因為你太 PR 啦。唔係 PR 關係，係我講嘢唔會講到最深入嘅。哦，我都識有啲人係咁，但係佢哋都係為咗保護自己啫。我覺得可能真係唔得，可能咧，因為我講到入去嘅時候咧，我會覺得係唔係我哋啱啱識，唔應該講咁多。Oh my god！我同你係整嘅相反咯。哦，因為點解咧？ OK，我 feel 到完全 feel 到你係嗰種可能識你100次都唔會有一個 heart to heart talk 嘅 conversation 嘅。係死火啦！我識人哋1-2次，我直接講就內心有嘅嘢俾人知啦。跟住有陣時我覺得每一次啊，當你係處於係咪可以講劣勢咧？即係有啲人比較勁過你啊，或者係比較主導呢樣嘢嘅，唔係主導，即係可能佢社會地位高過你，或者佢大過你啊，你有少少恐懼，或者係你嗰個地位不平等嘅時候，不平等係啦。跟住 after 一個 conversation 之後咧，有陣時都唔係有陣時，我成日啊，我話 shit，做咩要講咁多？係啊，好似講多咗 shit，我係咪透露得自己太多啊？哦，你明唔明啊？呢個係我呢1-2年覺得自己一定要改善，同埋自己仲未改善到嘅嘢咯。我好容易將自己內心嘅嘢講晒出去，唔知係咪因為我嘅社會歷練得即係個經驗仲係少啊？我未俾人真係踩到任何嗰啲陷阱啊，所以我未學識。我唔知啊。哦，你連呢樣嘢都唔應該講，你而家喺鏡頭講埋，邊個想佢嘅？加油！好易呃你。係喎，好後悔啊！而家我想講，我仲要後悔完咗之後，翻屋企係咁會復盤成件事咯。我係咁諗，死啦！我今日真係唔應該講呢句，死啦！如果講呢句嘢，佢會點啊？佢點諗我咧？唉，又啱喎，因為嗰陣時我哋同我哋私底下傾偈嘛，你就話我講啲嘢冇保留嘅喎，我真係講就講出嚟嘅咯喎。但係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呢種人好真誠咯，因為可能我唔係想害你嘅，認真係因為你對嘅人，如果係想害你，的而且確呢個係好弱點嘅，即係你暴露咗你弱點。但係如果你真係想真心同嗰人識朋友呢，我係覺得，哇！呢個人真係〜好真誠啊！所以好彩 so far 所有識我嘅人全部都係好人咯，即係冇人係想 take it for granted 嗰啲啊！好彩啊！哇！我自己喺社交上面都踩過唔少嘅地雷嘅。哦，例如我啱啱嚟新加坡嘅時候呢，其實因為我私底下真係好嗌啦，咁我每一次都要同自己講話，你要鼓起勇氣去同其他人交流接觸。咁一開頭我係處於一個好封閉嘅環境呢，我係唔想同人講嘢，係因為我會諗，我同咗呢個前輩講嘢，尤其是拍戲嘅時候啦，我同咗呢個前輩講嘢，人哋會唔會覺得我好八卦㗎？會唔會人哋覺得我唔專業，係咁喺度講嘢，唔做好自己嘅嘢？哦，係啦，同埋咁樣之後呢，人哋可能會覺得我好難搞。咁點解呢個人新人嚟嘅喎，又唔講嘢，又唔同人 social？你就選擇完全唔講嘢啦。係，我就覺得我要專業做好自己嘅嘢先，再去講嘢，同埋跟住 Holy shit，人哋就覺得你好高竇啊。係啊，同埋我係聽到我經理人咁樣講嘅。佢話曾曉晴啊，你要注意下你啲態度。我話咩態度？即係我啲態度有咩問題？即係我話我冇做過任何嘢，係咪我冒犯咗邊個？佢話唔係啊，係你唔中意同人 social 咯。我話嚇咁，即係我嗰陣時真係喊嘅，委屈到真係喊。我話我唔知要同你講咩啊，我唔識得同佢哋靠近啊！係啊，如果講錯咁點算啊？人哋唔中意我，咁咪仲衰咁，我不如封閉自己。係之後我就反省過自己係咪真係咁唔識得 social，咁我就開始諗我下次要點樣去同人哋交流呢？我講啲咩呢？
之後我幾時要講呢？我就開始慢慢打開自己。咁你一開始用嘅方法係咪 small talk 先㗎？我聽先，即係我可能喺片場就聽下，其他人會講咩㗎？咁佢哋講咩啊？八卦。冇理由你聽完啲八卦，跟住你同翻其他人講噶嘛？咁我嘅做法呢，就係我喺片場，可能我聽到啲話題係，原來我可以 join 嘅喎，尤其是係食嘢。譬如話新加坡邊間嘢食好食，咁啊，邊間啊，可唔可以推薦？我就會用呢一啲容易入手啲嘅話題去開展呢個 conversation。所以都叫做 small talk 啦，係咪？係 small talk 嚟嘅。哇！我真係完全唔識 small talk，同埋我真係覺得。我唔知啊，當然好勁社交嗰啲人就覺得好有用啦，我自己覺得好冇用，我真係唔中意咧。所以你同每一個 friend 傾偈都係會哇好深入嘅，乜都講咁樣，就唔會話講下呢個話題又轉喺另外一個話題，咩話題都講。咁當然一開始一定係 small talk 先嘅，係啊，但係可能有啲太尷尬嘅 small talk 我真係頂唔順咯。例如你有冇遇過啲尷尬嘅？我諗下先，即係無端端問你，喂 ，how's your day 啊？I'm fine 之後或者I'm good 冇完咗。哇！我心諗 shit， 咁我講咩好啊？係咪啊？我嗰陣時記得就係初期啦，去 event，咁有個 event 痛點啊！真係有個 event 咧。佢就唔係嗰種行行企企嘅，因為行行企企我都可以站着如嘍囉啊嘛。但係我就係坐埋一圍啦，咁同3個定4個唔識嘅人，第一次見面嘅人坐喺度食飯。Oh no！哇！嗰程飯呢，我係個腦係飛速咁樣旋轉嘅。我喺度諗下一句要講咩？佢哋好似係識嘅喎，大家識嘅喎，我唔識佢哋，佢哋又唔識我。之後成件事呢，好尷尬咯，可能尷尬嗰個係我，但係嗰一次之後我就知道 small talk 非常之重要。哦，我仲學緊啦。但係你之前去嗰啲 event 係冇呢種 small talk 嘅咩？哦，所以我會黐住我識嘅人咯，因為我仲未敢去 small talk，即係我知道好多人係好犀利會展開個話題咯，我係好 admire 噶，我唔得咯，你得唔得呢？我而家訓練緊自己 small talk。咁你而家同我 small talk 兩句先。我同你 small talk 唔到啦，我知道你太多啦。佢講真嘅，佢你講係嘅。同埋你唔發現而家我同你講啲話題都變咗做深入啲？哦，係喎，呢個就係我同你嘅第101次 conversation。係啦，冇錯。我哋之前有一個長達3個鐘嘅 heart to heart。係。咁講到 small talk 啦，係因為你需要去同其他人交流啦，去合群啦。咁你有冇遇過一啲好尷尬、好夾硬嚟嘅情況？有咯，即係可能我一個 group 啊，跟住突然之間多咗一個人入嚟，但係我嘅做法係我完全唔會講嘢啊。我覺得咁樣做都有啲衰啦，但係我唔知點解，就係我唔識嘅人或者我對佢冇興趣嘅人，我就會完全唔想嘥時間同佢講嘢咯。就算佢哋嬲你講嘢都，我會禮貌，咁當然要有禮貌啦。你會覆一兩句。當然呢個係朋友嗰邊啊，真係唔係做嘢嗰邊。一個 group 啦，其實多過3、4個呢，我覺得就好難會個個都熟到。即係一開頭呢，夾硬嚟嘅，即係可能你自己負責想撈埋一班人去玩咁樣，但係當可能中間有幾個人本身係熟啲嘅，或者係佢哋有其他嘅安排嘅時候，反而就會令到自己變成局外人咯。你覺得社交有啲咩 red flag 嘅行為呢？我覺得好重要係要聽人講嘢，即係所以如果你冇好專注咁樣喺呢個 conversation，我覺得就好 red flag。咁即係講緊我，即係你話你講一大段，跟住就話吓你。Sorry， 其實我啱啱冇聽緊。我還好嘅，因為我同你熟咗，同埋我知道我自己好囉嗦。咁當然你第一次識嘅人，你假都會喳喳咁樣。有人會咁㗎？有人會另外延伸到嘅嘢就係佢會邊用電話邊同你傾偈咯，即係 Oh my God！我哋即刻嚟一個係。你知唔知咧？我嗰日去咗食嗰個咩雞飯啊？咩雞飯啊？即係。嗰個喺都必哥嗰個雞飯咧，你有冇食過啊？咩啊？你話咩？邊度雞飯？等陣先，點解？係唔好意思，我覆個 message 先。係
你啱啱話咩？Do be God 啊？係啊係啊，我都覺得嗰個 Do be God 係唔係咧？嬲咧，係喎。哦，OK，咁都真係幾 red flag 喎。咁你會點做咧？我會真係默默地收聲，即係我知道佢咁樣，我就會開始我自己都碌電話。 OK，有，我明，好似都有做嗰啲差唔多嘅嘢。你做過？唔係我做過，即係人哋咁樣，跟住我就，咦，好似冇乜點聽緊，咁我講咁，慢慢拎手機出嚟玩，係咪嗰種感覺？係啦。哦，仲有多一個呢，就係佢一路講自己想講嘅嘢。Oh my God，yes，即係一直自我為中心，講晒冇錯我自己嘅嘢俾你聽，但係其實我都唔想知。即係冇一個來回啊！即係我淨係講完自己，人哋講完之後又翻去自己，之後或者人哋講唔會延伸咯。OK，有 feel 到。除咗呢三個之外呢，有冇啲咩 red flag？你覺得哇呢個人唔得啊？問人工咯，講錢，第一次見面哇！咁但係咁好奇得唔得啊？我覺得要睇文化。哦，有啲國家我諗佢哋好 open 嘅，即係大家都知道大家賺幾多錢咁樣吧。我唔知，但係我自己個人呢，覺得呢樣嘢係好私人嚟嘅，即係我心諗我媽都未必知我賺幾多錢喎，咁樣係係因為呢嗰陣時我第一年做嘢啦，咁我就同咗我媽講我人工幾多之後，佢幫我做咗個 spreadsheet 出嚟啊！即係話你呢啲錢點樣去用，你嗰啲要點。佢幫我寫Jenny 佢一個月人工幾多 ，allowance 幾多，佢平時使費幾多錢，要儲幾多錢。屋企癲咗嘅係。之後我由嗰一刻開始就冇再同佢講我賺幾多錢。Oh my god！因為佢話 supposedly 你咁樣做落去咧，你第幾年就會儲到幾多錢咯，好大壓力。因為佢好中意做啲計算 accounting 嘅，係啦。哦，OK。我媽有冇睇下 YouTube 咧？因為我哋成日都去 event 啦。如果你同一個老細或者同一啲人講完一輪嘢啦，你真係講都冇得再講，你想點樣可以優雅地離場呢？你會揾藉口定係揾即係講真心話？喂，唔得啦，我冇嘢講啦，拜。我最常用嘅一個方法就真係話我聽日有嘢做，即係我話唔好意思，我聽日翻早啊。同埋咧，我會先睇下自己 energy level O 唔 OK 嘅。佢有時真係揸乾揸淨啦，呢個 I 人需要翻屋企叉電，咁所以我就話唔好意思，我有少少攰都會嘅，係啦。咁都幾真心話喎，其實。但係有啲咩藉口咧？藉口喎。喂，我依家約咗人啦，我要走先啦，咁樣啦。你有冇試過啊？藉口冇喎，你知我咩都講噶啦，唔講大話噶。所以你一個活動啦，你係會留到最尾一刻先走嘅。咁當然唔會啦。我講完，咦係喎，平時點走嘅咧？走先啦，係咁先啦，下次再玩啦。唔知喎，好似順其自然。因為我唔係，我次次都係有人陪嘅，有人陪 as in like 有其他識嘅 friend 陪。咁佢哋通常佢哋會主動話走，因為佢哋大過我噶嘛，佢哋哥哥姐姐咁，佢哋話走啊，跟住我就一跟住走啦，齊拜拜。OK，所以你冇 initiate 呢樣嘢。係啊，我未學識啊，教壞你先。用翻工或者翻學，我聽日朝頭早好早堂啊，咁樣我就走。我聽日朝早好早翻工啊，我需要開會啊，走。哇，OK，唔知大家有啲乜嘢社交嘅 tips 可以話俾我哋知呢？記得喺下邊留言啦。如果仲未 subscribe 嘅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同埋開埋個鐘仔 ，like share 呢個 video。咁我哋下集再講，NG 班房下堂再講，拜拜。排隊啦，咪恃住自己靚女又有才華，以為唔使排隊都得。有才華你睇到？我仲睇得出呢個人好真，又有愛心，做朋友真係一流。哇死火啦，咁都俾睇穿晒，咁請食飯點都要咯？梗係要啦，排隊啦。You want do nail？ Chip， 各位跟住爸爸媽媽快啲落廣告啦！如果唔係，我就要用呢門手藝去賺錢噶啦。